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Lucy。大家好，我係柏生啊。今日拍呢條片咧，同大家講聲，過2日我哋就要放假啦。由14號至到24號呢段時間咧係放年假嘅，即係24號就係大年初8啦，我哋先至會翻工，會開鋪㗎吓。咁首先咧，我哋要喺呢度咧同大家拜年先，係咯，祝大家喺接落嚟嘅呢個馬年咧馬到成功啦，啊！新年快樂啊！身體健康啦，家庭幸福啦，大家發財。係咯，萬事勝意啊！真係噶，呢個身體健康、家庭幸福咧係最重要噶吓。咁喺呢一年嚟咧，好多謝大家粉絲對阿 Lucy 同埋柏生嘅支持啦。我哋自己揾YouTube 到依家咧，自己拍產品到依家咧都有大半年啦。真係好多謝大家一步一步咧咁樣支持我哋，真係好多謝你哋噶。我哋即係有做得唔好噶，或者有服務唔到位噶，大家咧都可以同我哋講噶，呢個我哋會改善啦。咁產品方面咧，如果係有咩你唔啱噶，或者唔滿意噶，你都可以提意見，呢啲我哋都會改善噶。所以喺呢段時間咧，真係好多謝粉絲俾我哋嘅意見同埋建議啦，真係多謝你哋噶。係啊，呢大半年嚟咧，由拍 YouTube 到依家啦，好多粉絲都同我哋提咗意見，我哋都有改善。係，即係慢慢咁樣改善啦。但係始終咧，我哋拍 YouTube，我感覺我哋拍 YouTube 呢方面咧個專業性都唔係幾夠嘅，但係我哋都會慢慢咁樣去改進咯。因為我哋唔係專業噶，老細，我哋只不過咧就係點講咧，冇呢啲僆妹僆仔咁專業啦，嗬。始終我哋係一個師奶，同埋阿柏生都係一個中年人士啦。但係我哋都係能到做到呢一個咧，我哋都已經係對自己已經係非常滿意噶啦。你知唔知？可以學拍下 YouTube 玩下，都係已經係非常之滿意噶啦。但係咧，有啲粉絲之前同我哋講過啊，你哋拍得點樣啊？或者唔係好專業啊？不過諗下係可以嘅，我哋可以改善，改過嚟，慢慢改咯，係咪先？我哋慢慢學咯。係啊，總之要多謝大家對我哋嘅支持啦。係。我希望咧接落嚟新嘅一年咧，大家粉絲咧繼續支持下我哋會繼續分享啲好嘅產品俾大家，其他嘢啦，係分享俾大家嚟嘅。即係將我哋最新嘅產品、最好嘅一面分享俾大家粉絲，好唔好？係㗎。喺呢度就祝大家粉絲新年快樂，心想事成，馬到成功，家庭幸福，身體健康最重要啊！好啦，咁呢度咧，我哋同大家講拜拜啦，我哋過完年見啦，好唔好？拜拜。